第三條問題 ，Paper Wallet 是否適合所有 coin，抑或是買 USB 做冷錢包更加好？睇呢條問題咧，其實就應該個讀者咧係真係講咧比特幣初期嗰種 Paper Wallet，即係唔係話我哋就咁咩攞張紙抄低嗰個recovery phase 嗰個做法，係即係嗰個 Paper Wallet 咧就係應該係比較早期嘅啦。就甚至係即係應該係我諗13、14年嗰啲時候盛行啦，就係以我有限嘅理解啦，就好似係有啲software 咧就 generate 一個 private key 出嚟，然後再有一個相對應嗰個 private key 嘅 wallet address。其實 wallet address 係背後係 public key 嚟啫嘛，然後仲有嗰個 QR code。咁咧，嗰個 software 就會 print 出嚟嘅，即係拎咗你個 printer 啦，print 張紙出嚟就有呢個 private key、wallet address、QR code。咁跟住佢就會delete 咗嗰啲 digital footprint 噶啦，即係你嗰個嗰啲 file 啦，個電子上面嗰啲嘢就會消除嘅。所以咧就世上就淨係得翻嗰張紙上面嗰個 wallet 嗰啲資訊。呢個咁樣嘅做法咧，就應該係完全落後噶啦。今時今日就真係唔應該再用咯。係啦，咁而家已經有好多方法去做，去管理自己嘅 private key 噶啦嘛。咁如果話買 USB 做冷錢包咧，我認為咧係再差啲嘅，係啦，都係嗰句啦，要係我自己個人認為啦。因為 USB 喎，係啊。係唔係好安全咧？以我咁有限嘅理解嚇，咁即係如果有其他更加 experience 嘅人，可以分享下你嘅睇法啦。即係我覺得經過咁多年嘅發展啦，呢個行業咁，例如話啲 Ledger 啊、Trezor 啊，甚至係其他啲 hardware wallet 啦，佢哋個歷史都好悠久啦。佢哋都好多錢去提升佢哋自己嗰個網絡安全，佢啲技術含量。如果你都係擔心呢啲 hardware wallet 嘅，你咪再分散去用其他嗰啲 hot wallet 咯，甚至係再分散去一啲中心化交易所咯。即係諗下，如果你用幾間中心化交易所，你又用一兩個 hardware wallet 嘅品牌，有2-3個 device，然後再有幾個 hot wallet，咁加埋你已經有10個地方，可能10個8個地方，我認為已經好足夠分散嘅啦。所以都係嗰句啦，就任何方法都有佢嘅風險嘅。我哋冇辦法消除風險，只能夠管理風險。管理即係首先降低自己中招嘅可能性。第二就係萬一都係中招，點樣去限制嗰個損失？做好呢兩樣嘢咧，其實你已經好好噶啦，係啊。通常有啲 hacker 啊嗰啲都係唔會捨易取難噶嘛，即係佢哋都係揀一啲最唔安全嘅人去着手噶嘛。即係你喺街上面話要偷嘢咁樣，咁多個背囊啊，佢都係揀啲打開咗拉鏈嗰個去偷噶嘛，唔通揀一個拉埋個拉鏈嘅，佢要拉開佢再偷咩？亦都入邊未必有價值嘅嘢，係咪先？OK，第4條 Not your keys, not your coin 就等於鋼鏈嘅真理之門，係啦，即係好彩我都有睇鋼鏈啦嚇，就呢個係真理啦，亦都因為係真理啦，所以就唔好強求別人或者自己0秒就學到好熟，同埋0秒就好相信呢樣嘢，呢樣係要時間嘅，有啲人會快啲，有啲人會慢啲咯。呢個成個變革嘅過程嚟嘅，要有啲潛移默化啦，同埋係喺有啲唔同嘅事件發生咧，就會加速嘅。即好似大家記唔記得話2020年突然間我哋大家都即刻用 VPN 啦，即刻用 Signal 啦，係咪先？都就係有啲咁樣嘅enlightenment 嘅event啦。